He looks around, he's surrounded with cars. What is the hell is happening? Yeah, he said, what the hell? I'm just taking a nap. Oh my god. So do we just take pictures, stretch. But he's hungry when you look at the camera. Very hungry. Hungry. 佢又得閒窒我，佢又唔係飲窒一齊。茶飲水啊？哦，做咩啊？我唔瞓醒，洗面啊！又飲又飲，唔放過任何嘅機會飲。哎呀，好得意！但係嗰隻大嗰隻咧，嗰隻角咧，唔知話打交咧斷咗半喎。不過你咁好眼。定一定啊！知道啊，我反太光係咪？有啊。Another one's coming. 佢話佢食咗佢 to get calcium and marrow。哦，夜期。食緊咩啊？食嗰個石頭嘅嘢喎。哎呀，咁凄涼啊！佢識唔識吐翻出嚟啊？唔知佢想唔想吐翻出嚟喎？佢而家好似玩嘢咧。係咯。幫助消化可能。佢有唔係食樹葉啦，食石頭啊。傻嘅。磨下啲牙。吐出嚟啦。得啦，有啦，見到啦，終於。好啦，食緊，玩咩啊？玩緊條頸咯，做運動。好啦。翻嚟，又回頭，笑死你啊！佢真係特登嚟俾我哋影咁。係啦，又走翻轉頭咯喎。嗱，嗰隻公嚟緊啦，嗰隻公有型啊，好靚啊！係咪隻公大頭嘅咧？係啊，隻公咧係一家之主嚟嘅，佢哋通常有40至50隻即係叫組成嘅一個家庭咯。Let me park aside. Those vehicles. Impala. 黑斑羚羊 Impala。佢真係特登嚟俾我哋影咁耐啦，又走翻轉頭咯喎。嗰隻公嚟緊啦，嗰隻公有型啊，好靚啊！哇，難得見到佢過馬路，好大隻啊！哇，走咗！哎呀！哦。阿媽帶住個仔。喺佢跟喺爸媽嘅後邊。喺度飲奶喎，話係。飲奶奶。好憂鬱咁嘅，憂鬱的眼神啊！你做咩事啫？講落西路啊，落西路喎。係咪唔知道？而家你唔知道我哋呢邊喎？咦，而家呢後邊喎？呢度？嗱，佢又要錫我哋，一陣就黐我哋啦，黐我哋啦，好搞笑。好靚喎啲毛色嗬。10分鐘冇喐過喎，啱啱呢度都食。係啊。
哎呦，點算啊你？喂，B B，你想去邊啫？係咪揾媽咪啊？媽咪去咗邊啊？你同佢講話，你唔可以喺度㗎，馬路好危險。係啊，好危險嘅，快啲翻屋企啦！佢叫我擺個車尾箱帶佢翻屋企。係啊，拜拜。好啦，你都翻屋企啦，唔好企度啦。He's lost. His mommy has either eaten or has abandoned him. 好咯，迷失的斑馬，迷路的斑馬，呢個就係迷路。有病啊！好啦，拜拜啦。慘啊！好啦，快啲翻屋企啦。係咯，慘啦你。拜拜。先翻啦。係咯，呢個走咗出去馬路啊，走咗我哋嘅車旁邊。你都唔行開係嘛？係啊，唔行咧。嚇，好多啊入邊。可以係靚女啊！Hello hello。海你啊！你邊 hello？我呢隻好似大肚喎，好大喎。係喎。佢只係孕婦嚟有啦，咁好啦，讓你啦，孕婦行先。大肚啦！你有 B B， 好大個肚，呢大肚。瞓晏晝覺咧，仲喺度揾食。揾食艱難啊嘛！誒，啲泡嗰啲唔係嘢。個 pat 呢個 pat 好清楚啦，係咪？呢個 pat 睇到係啊，攞個籮柚嚟賣。係啦係啦，兩片啦。見到隻角啊，終於。黑斑長嘅，佢哋嘅嗰個咧，全部咧有兩片黑色嘅，所以叫做。應該係呢啲種喎。又有成個家族喎，有好多 B B 喎嚇，幾細隻嗰個 B B。呢啲細隻啲冇。啊，係啊，好細隻喎。有個角。哇！呢度仲有一個。哇！咁啊，成10隻都有啊。想行過馬路咧。象 B B 飲奶。身上有好多泥喎，佢哋碌嗰啲泥沙嚟嘅啫。我知啊，我幫你換一張橙色俾過你。喺度睇緊河馬，個水裏邊游。我潛咗落水咯。出嚟啊！乖乖地。有都有嘅，喺側邊嘅，不過就唔係好大條。呢啲仲落過傳到啊，咁大隻都會沉落水，水深。誒，出翻嚟啦個頭，又沉翻落去。天氣太熱啦，所以都唔想出嚟啊。